有一排冇見啦，終於同大家見面啦。今集講乜嘢呢？今集係講我喺 DKLM 度買咗部 M2A2 嘅坦克啊，順便探下我嘅朋友 Carson 啊。Carson 亦都係通德模型嘅香港代理啊。嚟到工作室當然要睇下佢嘅作品啦。其實呢幾年呢，我已經拍咗2部有關Carson 嘅坦克車影片㗎啦。呢條片係會有啲複雜嘅，內容會包括產品嘅簡介啦、機件改裝啦、外形修正啦、車身塗裝啦、飾件安裝同埋操控微調啊！歡迎收睇新一集嘅《大家的 RC》，我係比利揚。我買咗嗰部 M2A2 呢係金屬履帶同金屬波箱版本嚟嘅，有另一部呢係膠履帶膠波箱嘅版本。我嗰部呢賣2500蚊左右啊，而膠嘅版本呢大約係平1000蚊啊。兩部都係 RTR 版，即係即買即玩啊。除咗坦克車本身之外，仲會跟一個棍仔遙控啦、對戰嘅零件啦、電池啦，部車仲會噴煙嘅。雖然話係即買即玩啊，但係外觀有好多零件呢都需要自己組裝落去嘅，而且係有少少難度啊。跟車嚟大約有7板嘅好似模型嘅塑膠件，你需要自己剪出嚟安裝喺架車嘅特定地方啊，而且仲有少少其他飾件嘅。組裝說明書呢係得2版，而其中1版呢就總共有4張圖，係話俾你聽嗰啲零件安裝喺車嘅邊度啊。喺我咁有經驗嘅情況之下，我都要逐個模型零件呢裝完之後劃走佢啊。而另一邊呢，佢會有一啲呢更加細小嘅零件安落車度，因為呢喺炮塔頂嘅連桿係需要上螺絲嘅。上螺絲嘅時候小心上得過實啦。組裝呢啲塑膠零件嘅時候呢，係直接插落去預留嘅窿位度，但我提大家一定要落膠水，而 U-Haul 係最好嘅。
啱啱開箱呢部 M2A2 嘅時候呢，外表就係咁噶啦。喺試車嘅時候呢，你唔難發覺有啲位係穿崩嘅，就好似呢個車頭燈嘅背脊啦，着咗燈之後，後邊就會漏光出嚟啦。咁啊，用啲模型膠片搭翻個燈罩，冚翻住佢啦。車尾燈同樣有呢個問題啊，而漏光呢個情況呢，係一定穿崩睇到，所以一定要冚住佢啊。而喺炮塔頂有件小零件呢，因為偷膠嘅問題啊，要補翻佢啦。點解我咁緊張呢件零件呢？因為呢件零件除咗喺炮塔頂之外呢，擺咗個司令官喺隔離呢，就一定會上到鏡啊！仲要處理車頭正前邊有個大夾口啊！方法都係好簡單啊，封翻膠片噴翻油呢，其實就已經唔覺噶啦。其實喺官網呢張圖裏頭呢，已經泄露咗一啲玄機噶啦，因為呢個導彈發射器嘅活門呢係唔會自己開嘅，你需要自己用手打開佢啦。參考翻真車呢，其實呢度活門係有連桿拉住啊，當呢個導彈發射器升起嘅時候呢，活門就會打開啦。不過連桿嘅長度同埋要轉窿就要睇你嘅功夫啦。好啦，唞一唞，做啲輕鬆而沉重嘅工序啊，走咗去灣仔買呢個工業噴油啊。好啦，千軍萬馬出嚟啦！我呢部金屬版嘅 M2A2 所有轆同履帶都係金屬嘅，所以噴油係少不免啊。洗完之後，成盤轆呢就拎咗去焗爐焗啦。首先就噴翻 Tamiya 嘅筆地啦，不論金屬同埋塑膠都係用呢隻筆地噶啦。之後就打俾阿 Carson， 喂，噴咩色啊？咁佢提議嘅用翻 Tamiya 嘅 TS46係最似沙漠色噶啦。車轆邊呢仲要套上個膠圈啊，記得黐膠水啊。所有轆都噴晒油啦，咁大約噴2-3次到啦，而呢啲轆嘅外觀其實都幾精美啊！如果以金屬嚟講，佢又真係可以做到塑膠嘅感覺喎。由於係金屬做嘅，所以每隻轆都好有份量啊！跟住就到處理履帶啦。咁首先我要穩固咗呢條履帶先可以噴油。第二樣嘢，履帶長期喺地下磨噶，所以我就揾咗Carson問噴咩油先。佢提供咗我呢，就係噴咗 Pilox 嘅金屬底油先。當底油乾咗之後呢，就噴翻黑色啦。咁呢隻係啞黑色嚟嘅，大約噴2-3浸左右啦。履帶嘅份量當然係十足啦，一邊都有400幾個 gram 啊！全車塗裝啊，所以全架車都要爆散啊！爆得散啊，當然睇下裏頭係乜嘢啦。好啦，同大家介紹呢個中央處理器啊。佢係一隻 2.4G 嘅接收啦、電子變速啦、燈組啦、聲組啦、煙組啦、對戰啦、控制行車方向、速度、原地轉、炮塔旋轉、炮塔升降、發射導彈升降同導彈發射啊！哇，所有功能集於一身啊！車廂裏頭仲有隻喇叭，由於要用2個波箱啊，所以其中一隻摩打要反轉嚟駁線啊！而呢部車嘅避震搖臂呢，都係金屬製嘅。而佢嘅懸掛系統咧係源自好似防傾桿嘅扭動而產生彈力啊，而呢種彈力係源自車身重量同埋外力推上去，咁搖臂就會向上啦。反之咧，如果你想搖臂向下咧，係唔可能嘅，因為唔會有重力同埋推力啦。
由於車身重量啊，搖臂基本上已經縮咗上去啊，所以行車嘅時候呢，車輪係依然會緊貼履帶啊。跟車嚟呢係有嚿電池嘅，但喺我哋玩開遙控模型嘅人嚟講，當然想用翻鋰電池啦。而而家嘅鋰電池仲有短身，所以真係啱晒呢部車用啊！而呢部車本身係 support 7.4W， 所以呢係冇任何嘢需要改裝，只要你擺得落嚿電就得啦。簡單嚟講就係用膠片整個放得落電嘅電座啦，而揭起尾門擺入去呢個方法係最方便嘅。下一步翻嚟我就要處理炮塔啦，因為呢個導彈發射器嘅隔離呢，好似有個監測器，不過呢就缺乏咗玻璃啊，咁所以呢，我要改裝呢一度啦。我屈好咗膠片之後呢，就用 U 號呢黐翻喺個監測器嘅背脊，咁令到佢有一陣玻璃嘅感覺。同埋我睇過一啲參考資料呢，呢個位係唔會發光㗎，咁所以我就用咗雪碧嘅汽水罐綠色呢，擺喺後邊呢做一個反光物啦。咁睇出嚟呢，佢有反光嘅感覺，而唔係長期着燈啊。炮塔嘅底部呢，一樣要修補呢個夾口啊，加咗塊膠片落去冚住佢啊，咁呢，機重升起嘅時候就唔會穿窿啦。另外，導彈發射器呢都要補翻一啲顏色落去，因為導彈口係黑色嘅。炮塔嘅轉動咧，需要有一隻大嘅齒輪啦，同埋摩打。而原裝跟嚟嘅呢個波箱係膠嘅，齒輪都係膠嘅，感覺上係唔係好夠力啊，所以就揾咗代理買咗隻咧升級版嘅。咁呢隻升級版呢，波箱外殼同埋齒輪呢都係金屬，而且係非常夠力。搞掂咗裏邊嘅問題之後呢，我哋就搞一搞外邊嘅問題啦。炮塔就坐喺呢個圈嘅上邊，成個圈呢都係摩擦力啊，咁所以呢，我需要升起個炮塔啊，做咗一啲好短嘅0.5mm 膠條黐咗落個炮塔邊嗰度啦，升起咗就自然會減低呢個摩擦力啦。喺安裝呢個炮塔嘅時候呢，留意翻下邊個大齒輪啦，正前方呢應該係冇齒輪牙嘅，咁樣呢就會防止你360度轉個炮塔啊，因為個炮塔撚咗咁多嘢，只能180度轉嘅啫。開頭同大家講啦，呢部 RTR 版嘅車啦，嗱，如果你乜嘢都唔知嘅呢，咁你用翻佢原裝嘅配件啦，冚好咗呢，其實部車係 OK 嘅。不過如果你係一個奄尖嘅人，好似我咁，點解咁奄尖啊？係因為間唔中呢，我都去博物館睇下啲真嘅坦克車啊。你睇得多呢，你就會知道其實真嘅坦克車呢係咁樣嘅。好啦，準備大家一齊出發啦！
want my A to the Z, but you won't. 어림없지 맞춰봐 sweet. 또는 freak. What's hiding underneath? I see. 망설이 득한 번은 너 기회는 없어. Oh, no, you won't get it. Nah, you won't get it. I say, 깜빡한 순간 끌어당겨, you'll be mine. 살짝 다가와, can't cross my borderline. 날 가뿐하게 했던 everyday. 흥미로운 덫을 던져줄게. 뛰어들어봐, just right now. Cause I'm too spicy for your heart. Bring the fire alarm. 심장을 파고드는 너. I'm too spicy. 번지는 자극 속에 너. 바로 그 순간 또 다른 나를 발견해. I'm too spicy. I'm too spicy. Don't stop, 끝내지 마. Hey, bang bang 맞춰봐. I'm too spicy. Yeah, I'm too spicy. You know that I don't stop. 여기는 봐. Hey, next step myself. I'm too spicy. I'm too spicy. 好啦，我哋用10分鐘時間，成個紅都聽到你講嘢啦，成個紅都聽到我講嘢啊！10分鐘時間咯，哇，真係好晒！如果唔係10分鐘唔好10分鐘啊！呢度咩啊？頂住檔先，你頂住先，我行啊，我行啊！哇！真係曬到阿媽唔認得，哇！可以上裝甲運兵車啊！哇！焗上啦啲喎，仲有得走。嗱，僆仔俾 uncle 上，乜隔離都仲有，哇！咦好多僆仔喎。哇！呢架美軍嘅喎。哇！有塊頂屎咁多個鏡啊！哇！好熱啊呢度！哇！真係人都驚啊！啱啱頭先睇完嗰部咧係美軍嘅水陸兩用運兵車啊，同我呢部有啲分別啦，因為 M2A2 咧就係作戰運兵車啊。好啦，睇完頭先呢個視窗裏頭咧，咁其實我呢部咧個頂咧係應該有塊金屬片冚住嘅，因為一買翻嚟嘅時候我就覺得，咦點解咁硬眼嘅？原來就係少咗呢一塊金屬片啊！車頭燈咧就已經做咗漏光啦，不過其實指揮燈都爭啲啊，因為指揮燈咧係外邊咧會見到一個半圓形嘅橙色啊。咁首先咧，我用一啲普通嘅 folder 咧截咗出嚟之後咧，喺面度加啲光固膠，再照一照呢個紫外光燈之後咧，就啱啱好可以黐翻落去咧，變成一盞咧係有立體感嘅指揮燈啦。車架嘅改裝已經完成啦，下一步就係塗裝啦。原裝車嘅塗裝俾我感覺有啲戲劇性啊，而我比較喜歡呢係像真啊，咁所以第一件事係做咩呢？就係上網揾下真車嘅影片啦。首先大家睇到咧，真車係冇咁多一棟棟嘅陰影啦，而且係單色呢個三幕黃色嚟嘅。咁而我處理嘅方法咧，就當然唔可以真係將個真車咁樣擺落我部模型車度啦。如果唔係咧，就咁攞支三幕黃噴晒就可以收工啦。所以就要平衡，要加啲戲劇化嘅效果，但又不失像真喎。
全車都用 Tamiya 嘅 TS46噴晒先啦。由於佢本身有底油啊，再冚浸油上去嘅時候呢，發覺咦個面嗰個質感幾好喎。跟住落嚟就做陰影啦。不過一般人會用深色嚟做，而我嘅方法就係調翻轉啦，揀隻淺色嚟做光面，等原本嘅底色變成陰影啊。最後我就揀咗呢隻啞色嘅 XF15嚟做洗圖啦。洗圖嘅方法咧係開起支油啦，然後用個大掃掃上個車身度啦。喺佢未乾晒之前呢，就用一張廚房嘅廁紙咧，就喺上邊印佢。印完之後咧，佢就會有一啲花紋喺度噶啦。又係天才畫家嘅時間啦，真係睇你功力啦！洗圖完之後，同原本嘅底色呢，其實已經有一個明顯嘅分別啦。跟住落嚟就要隨你自己嘅方法啦，就用筆掃上啲陰影啦，務求係自然，同埋有少少水痕啊。唯獨是要提你，千祈唔好用黑色，因為陰影落黑色啊太深啦。咁當然呢部車其實有啲地方係黑色嘅，咁嗰啲當然要用黑色啦。車面都有啲小工具，一樣要上色啊，同埋做少少舊化。車門後邊有條鋼纜嘅，原先佢跟嚟嗰條繩咧好幼啊，所以我自己買嗰條粗啲嘅。同埋我自己重新擺個位啊，因為原裝嗰個擺位我覺得怪怪地啊。真車嘅兩邊咧都有塊軟膠啊，係俾啲士兵臨上車之前呢，攝一啲裝備入去啊，咁所以我都想整兩塊咁嘅膠啊。好啦，軟膠啦，同埋個扣都整到啊。有一樣嘢咧必須要去揾嘅。我而家喺呢度呢，揾到我要嘅嘢，我買晒3包啦。咁遲啲我喺銅鑼灣睇下有冇辦法再買多啲。呢啲係修補用嘅高密度布啊，用膠剪剪呢個邊位呢都會少啲皮啊。咁我嚟做一啲布帶，我嚟索住呢塊膠片嘅。原裝車跟嚟呢係有啲背囊嘅行李俾你安落個車側邊嘅，不過呢係冇任何嘢掹住，純粹係吉入去嘅，所以個車身呢係好多圓形嘅窿啊。由於有咁多圓形窿呢，跟住落嚟嘅工序就痛苦啦。
我要將原本佢跟車嚟嗰啲零件背囊剪晒啲的，執翻入去之後，再上個色，填翻啲窿啊！出車嘅時候咧，已經喺代理度買埋呢啲 3D 打印嘅背囊啊，精美好多啊！不過咧，一定要做條繩扣住個車身啊！個扣就用汽水罐做啦，條帶就頭先買嘅布啦，喺車身度上翻粒螺絲先，較啱帶嘅長度咧就可以掛背囊啦。個背囊都要上色啊，咁呢就盡量參考翻而家美軍嘅背囊嘅迷彩花，盡量有得似啦。另一邊呢，仲有啲行李啦，同埋用翻頭先買嘅布做成一個捲布咁擺埋落架車度啦。當然唔少得㗎，仲有塊偽裝布啦。呢啲偽裝布第一件事，你千祈唔好用鉸剪剪，用手撕斷佢啦。咁出嚟嘅立體感會足啲。至於點樣擺法到就靠你自己嘅能力啦。因為如果你成塊冚落去，好似冚氈咁呢，就一定唔好睇啦。跟住落嚟就係整水貼啦。原本跟車係有貼紙嘅，不過我覺得唔係好啱我用，尤其是呢，我整咗塊軟膠喺度，佢上邊需要一個白色嘅數字，所以呢就自己整咗水貼啦。真係差唔多搞掂啦，仲爭上高嗰個Commander， 即係嗰個咁嘅人啊，整模型整到咁先開心啊，零死角啊！任何鏡頭俾你，任何方法影我都冇所謂，好勁啊！呢度咧，知唔知呢度？我收埋咗啲咩啊？迷彩背囊啊！哎呀，收翻落嚟先。我就呢邊啦，睇下，哇咁緊頸都唔怕你啊！你再行李後邊度就行李，上高仲有啲水桶啊、袋啊，你車頭啲夾口做到已經完全封晒啦，已經俾我。就不得了啊！嗱，裏頭仲做埋個反光板。出車嘅時候已經買埋指揮官啦，因為代理喺度，好多嘢好容易搞掂啊！原本呢個指揮官係咁嘅姿勢，不過我覺得呢夾落我呢架車度唔係好啱啊，所以我就改咗少少。第一樣嘢呢，我就將佢手指公切咗落嚟啦，因為我唔想佢豎起隻手指公。第二樣嘢呢，我就想隻手臂呢向下咬翻少少，貼近翻呢側邊呢圓柱體嗰個監察器啦。咁而家感覺就好似
順眼啲咁啦。仲有樣嘢呢，其實我好中意呢個機槍管上落嘅時候呢，佢嘅連桿呢都會喐動埋啊，其他坦克車就冇呢個結構嘅。全車整好噶啦，所以可以帶出郊外玩啊。不過你要接受，一啲都唔輕啊！同大家講講操作啦。遙控器嘅左邊係控制炮塔，右邊係控制行車嘅。仲有4個設定按鈕啊。不過白色嗰啲字呢係我自己油上去嘅。有幾個建議俾大家，例如呢部車呢係有高速模式同低速模式嘅，其實呢只係控制隻摩打快慢，冇轉波，冇提高扭力，所以揀高速模式就得啦。因為部車已經好慢。第二樣要開嘅呢就係緩加速模式啦，不論起步同收車呢，佢都會略為遲緩，其實咁係好嘅。當你行緊嘅時候，突然間停呢，部車唔會中頭落地啊。另一個要調校嘅呢，就係轉彎比率減少啦，就即係靈敏度啊。因為坦克車轉彎呢，左右碌呢，一停嘅時候呢，轉得可以好細，甚至係反方向自轉都得啊。所以將呢個靈敏度減少啲呢，係會好啲嘅。哇 ！M36 好大架，哇！以為 Sherman 好細架，哇！現場睇咁大架嘅喎。嗱，冇機會坐㗎，呢啲真係。係啊，運兵啊！嗱，呢架就美軍嘅。衝！好啦，入埋呢架啦。哇！好熱啊！嚇？唔係啊，運去戰場啊！運去戰場做乜嘢？打仗啦，梗係。哇！好熱啊！但係呢度熱唔熱啊，妹？我嚟上船啦。聽我講嘢各位。你望俾我聽，我一揭穿咗呢條友過嚟歷史博物館，唔係想嚟感受歷史，佢係想睇飛機同戰車。影片到呢度已經完㗎啦，整整做咗我9個月啦。如果大家想支持我，除咗訂閱之外，仲可以用我呢個 QR code 嘅。喺呢條片嘅介紹欄裏頭，我會留低連結啊。有興趣睇博物館嘅可以去睇睇我去旅行嘅影片啊！好啦，同大家講聲拜拜啦，下次再見，拜拜。